呢邊都係朝南啦，所以我哋板樓嘅設計咧，全部都可以做到朝南嘅，呢個就係佢嘅優勢，係9299蚊起嘅，就係佢嘅價單啦。咁呢個咧都有一個低首期嘅政策啦。咁呢個低首期嘅政策咧就係3萬蚊，加埋尾數嘅，就係3萬幾到4萬蚊左右就可以搞掂嘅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啊，樂成照嘅阿峰啊。咁呢排咧，我哋係收到有啲觀眾朋友嘅留言，咁問德州朗詩綠園呢個項目咧，依家係咩政策同埋咩價格咧？所以今日我同阿科咧就特登過嚟現場睇翻，咁同埋啲觀眾朋友嘅問題咧，都可以幫大家解決得到嘅。咁依家咧，我哋係有個政策咧，就係發展商有個低首期嘅。咁最細嗰個單位咧，就係90立方嗰個單位咧，目前嘅價格咧，咁特價房咧就係低樓層嗰個啦，2樓同埋3樓啦。咁2樓同埋3樓嗰個價格咧，就係9299蚊起嘅。咁佢嘅首期咧就係3至4萬蚊左右啦。好啦，咁呢個就係目前我哋發展商對外嘅政策啦。咁好啦，呢個其實德州朗詩綠園咧，我哋之前都做過一期視頻俾大家睇嘅。其實德州朗詩綠園呢個盤咧，佢全部都係呢個板樓嘅設計啊，都係大亞灣嚟講嘅係唯一一個板樓設計嘅樓盤啦。其實呢個地方都幾舒服下嘅，你睇我哋大門口就喺呢度啦。咁阿峰依家都企喺呢個項目嘅大門口啦，都非常之大氣啦，而且呢種風格嘅話都比較現代嘅。咁其次嘅話，呢個地方都屬於大亞灣嘅西區啊。咁呢個位置嘅話，就係龍海2路同埋龍山5路嘅呢個交匯處嘅。其實我哋落樓嘅話，咁呢個大門口落樓嘅就有公交車可以到達呢個惠陽嘅高鐵站啦，同埋嗰個沙田站嘅。而且我哋呢個位置距離嗰個大亞灣最大嘅商業啊，萬達廣場大約係3公里左右啊，就係前面嗰條龍海2路一直往右邊行上去，大約係3公里左右嘅。咁我哋都知啦，其實我哋一直係攞呢個萬達周邊嘅樓盤推介俾大家嘅，或者係林森嗰邊嘅啦。其實呢個位置嘅交通都非常之方便嘅。因為我哋龍海2路嘅話，作為呢個大亞灣嘅主幹道嘅話，目前嚟講嘅話，交通係非常之方便嘅，而且佢公交嘅話好多都係經過龍海2路呢條路嘅。咁266呢個公交車呢，佢都就可以到達呢個沙田站嘅，同埋嗰個惠陽站嘅啦。咁我哋其實呢個項目嘅總體設計嘅話，咁好似我哋目前睇到嘅呢個銷售中心嘅話，到時我哋都會設計成一個會所嘅，而且我哋後邊嘅話仲有一個龍山同埋虎山嘅，呢兩個山咧喺本地嚟講嘅話，就係一個風水寶地啦。所以呢度嘅空氣質素嘅話就係非常之高嘅。其實我哋成個項目嘅設計嘅話，佔地嘅話大約有3萬方左右嘅，一共係有14萬方嘅總建面啦。一共係成個項目嘅話，一共係有8棟呢種高層組合嘅啦。其實佢作為大亞灣第一個全板樓嘅設計嘅樓盤嚟講嘅話，之前喺前2年啊，喺23年開盤到至今嘅話，目前佢嘅熱度都係冇減少嘅啦，都係非常之高嘅。咁呢個位置嘅話就係我哋嘅銷售中心咯。目前作為銷售中心，到時我哋都會改造成一個會所嘅。好似我哋依家咁，我哋依家新攞出嚟賣嘅就係8棟咯。其實呢個位置嘅配套嚟講嘅話，佢主要喺呢周邊嚟講嘅話，因為我哋全部都係呢啲大型嘅項目為主啦。好似嗰邊嘅就係我哋之前都拍過視頻俾大家嘅金地自在城嘅。呢度小區下邊嘅話，全部都係帶埋一個商業嘅啦。其實我哋行喺出邊呢個廣場啊，因為前邊兩邊嘅話都係大馬路啊，所以喺2樓咗大約都有30米左右呢個空間嘅，所以都幾舒服下咯。
OK， 我哋依家就翻去我哋嘅項目入邊睇翻我哋嘅小區花園咯。OK， 我依家就翻嚟我哋嘅小區花園入邊啦。咁頭先喺呢個大門口嘅位置入嚟嘅。咁呢個大門口嘅設計嘅話，佢兩邊有2棵係油橄欖樹啦。咁步步高升啦，嗰個樓梯上嚟，其實一入門嘅話就可以睇得到我哋嘅水景啦。而且咧，中間係一個超大嘅泳池以水為財嘅。因為佢後邊係靠山，靠住一個公園啊，靠一個山，然之後前邊嘅話係一個水景啦。咁前有水，後有靠山，所以呢個位置嘅話風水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呢個位置就係我哋成個小區嘅平面圖咯。嗱，呢邊有診所啦，2樓有診所，3棟嗰邊2樓有診所、泳池、遊樂區，呢啲全部都有嘅。好似居家養老嘅服務中心啊，呢啲全部都有嘅啦。嗱，成個小區一共係有8棟組成嘅，而且咧，我哋中間全部都係我哋嘅綠化面積咯，綠化面積都比較大嘅。OK， 我哋其實5、6、7嗰3棟嘅話，同埋1棟嗰邊全部都交晒樓嘅啦。OK， 依家就帶大家感受下我哋喺小區入邊行下，然之後嘅話睇下我哋小區嘅花園嘅呢個環境嘅。嗱，其實呢啲樹木都幾大下嘅，開發商嘅話其實都用咗成品㗎啦。嗱，一入嚟嗰種感覺咧，就係非常之整潔啊，好企理啊，成個小區嘅花園打理得非常之企理嘅。同埋垃圾分類啊，呢啲全部都做得唔錯嘅。相比起其他比較舊嘅嗰種小區嚟講嘅話，嗱，呢個項目俾人睇起嘅話就比較舒服啦。嗱，我哋正對面嘅話就係一個卧龍山啦。咁我哋左手邊依家係睇唔到嘅，嗰邊仲有一個龍虎山咯。所以嘅話就係龍山同埋虎山啊，兩座山嘅話，被本地人稱為呢個風水寶地嘅。嗱，其實呢種板樓嘅設計嚟講嘅話，對於我哋居住嗰個環境嘅話，真係舒服太多咯。因為佢都係帶一個大嘅露台，同埋前向朝南嘅，增加咗我哋嘅採光啦，同埋通風效果嘅。所以呢種板樓咧，住喺入邊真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其實呢個項目最大嘅優勢咧，其實就係大亞灣唯一一個板樓嘅設計，因為板樓咧，對於呢邊嚟講嘅話，呢啲住宅區嚟講真係非常之少啊，所以佢號稱係唔使帶空調的房子啦。OK 啦，我哋依家行喺小區入邊嘅，到時我哋呢邊嘅話就係一個跑步嘅跑道啦。其實我哋下邊嘅話仲有2層嘅地下室啊、停車場啊，所以車位呢塊嘅話係足夠嘅啦。嗱，呢種設計嘅話，其實佢一共有8棟啦，成個小區嘅話都係屬於一個中型嘅社區啦，一共係有863戶啦，所以佢都唔會好大，咁住喺入邊嘅話都唔會好逼嘅啦。而且我哋2棟樓之間嘅樓間距嘅話，全部都係比較闊落嘅啦，都應該有超過呢棟同埋嗰邊好似我哋嘅2棟同埋8棟2棟中間之間嘅話，都有100米左右嘅空間嘅，所以咁視野都唔會有咩遮擋嘅。OK， 呢邊嘅話就係同大家介紹到我哋嘅小區入邊嘅花園同埋園林嘅。咁我哋依家嘅話就上去睇翻一個示範單位。OK 啦，依家我哋上嚟呢個示範單位啦。咁首先我哋睇到嘅呢個就係95方嘅3房2廳啦。其實呢個示範單位咧就比較經典啦。
講呢個戶型先啱啊！咁呢個戶型就比較經典啦。咁入門呢個位置咧，其實佢可以做翻一個鞋櫃啦，2路好嘅啦，到頂都可以啦。咁再入嚟咧就係我哋嘅飯廳啦。咁飯廳入嚟嘅話就係我哋嘅廚房。咁對於95方嚟講嘅話，呢個廚房都夠用嘅啦，做咗一個 U 字形嘅，而且咧咁呢個位置係擺翻一個雪櫃嗰位咯。其實都 OK 啊，而且咧呢度仲有採光嘅。咁呢個飯廳咧都唔算好大咯，因為佢總體就95方嘅。其實呢個飯廳可以擺翻一個4人位、5人位都 OK 嘅。咁我哋嘅客廳嘅話係3.8嘅開間嘅。對於90嚟方嘅話就係中規中矩咯。不過咧佢最大嘅亮點就係呢個露台啦。咁呢個露台嘅話，佢嘅長度係有6.6米，咁佢嘅闊度嘅話就有2.2米嘅啦，非常之大啊！所以呢種板樓嘅設計就係呢種好處咯，佢嘅露台做得非常之大嘅。咁呢邊望過去嘅話就係朝南咯，然之後嘅話望翻我哋自身小區入邊嘅泳池啦，同埋呢個花園嘅設施嘅。而且呢種戶型嘅話，佢係動靜分區嘅。咁入嚟呢邊其實係休息區嚟嘅。咁經過休息區咧，首先我哋睇到嘅就係一個公廁啦。咁呢個公廁嘅話，佢都可以做成3段式嘅呢種乾濕分離啦。而且空間嚟講嘅話，都就夠用啦。OK 啦，呢邊嘅話就係一個長輩房或者係客房都 OK 啦。咁呢個示範單位咧，佢係放咗一個1.5米嘅床嘅，咁加埋60公分嘅衣櫃嗰位咧，可以擺翻一個床頭櫃，所以呢個房間嘅話就差唔多係夠用嘅啦。咁我哋對面嘅話，呢間就係屬於個陽光房啦。咁呢個陽光房咧，其實佢面積係送咗一半嘅，所以佢95方先可以做得到咁大嗰個露台咯。嗱，呢個陽光房嘅話，佢大約係有7個方左右。到時我哋做成一個兒童房咯。然之後嘅話，設計成嗰種定制嘅榻榻米加埋衣櫃係夠用嘅啦。OK， 我哋最後嘅話就睇翻一個主人間啦。咁主人間嘅話，其實佢入邊嘅話係內藏咗一個好大嘅空間嘅。咁呢邊嘅話係做成一個衣櫃啦。咁呢邊係廁所。咁廁所嘅位置嘅話，其實都做咗一個3段式嘅乾濕分離嘅。嗱，呢邊就係休息區咯。其實佢呢個95方嘅主人房嘅話，佢可以做成2個衣櫃嗰位啊。頭先我哋入門咧，門背面嘅話係做咗一個衣櫃嘅，咁呢邊嘅話係都可以做成一個衣櫃啊，2路好嘅一個位置啊。咁呢個床咧係1.8米嘅，加埋2個床頭櫃。然之後嘅話，其實呢邊係做咗一個落地嘅玻璃啊，而且係雙層隔音嘅，而且都係朝南嘅。咁企喺度嘅話，依家都係11月份啦，天氣嘅話就唔會好熱，但係企喺度嘅話真係好舒服嘅。咁打開個窗之後咧，呢邊通風效果係非常之好啦。咁望出去嘅話，同樣都同頭先嗰間房同埋嗰個露台嘅視野係一樣嘅啦。望翻我哋自己下邊嘅水景啊，同埋嗰個泳池啊。OK， 呢個就係95方嘅單位啦。咁最初咧都有客人問到嘅啦。咁呢間咧有特價房嘅，咁呢種單位係有特價房嘅，9,299蚊起啊。不過就係低樓層嘅。OK 啦，我哋仲有一個比較大啲嘅戶型俾大家睇嘅。OK 啦，依家我哋睇到嘅呢個咧係115方嘅，比頭先嗰個95方嘅單位嘅話係大咗20個方啦。咁呢個115方嘅咧，其實佢一入門嘅話係有個入戶花園嘅，而且咧呢個入戶花園嘅話，你睇望過去嘅視野就冇咩遮擋嘅，而且買個高樓層嘅話視野會更好啦。咁呢個位置咧，其實我哋一入門嘅話擺翻一個鞋櫃啦，而且同埋嗰個擺翻啲雜物都非常之 OK 啊。二來一個空間用處係非常之大嘅。咁我哋入嚟嘅話，呢個位置就係飯廳咯，呢邊係廚房。咁呢個廚房嘅話就比較大啲咯，做成一個 U 字形嘅，然之後嘅話係擺翻一個雙門嘅大雪櫃都 OK 嘅。
嗱，呢個位置擺翻一個長方形嘅飯廳嘅話，係擺咗6人位嘅。其實我哋都可以擺翻一個圓台都 OK 嘅。咁呢個客廳嘅開間咧就有4米啦，比頭先嗰個95方嘅話多咗20公分嘅。嗱，呢個客廳出嚟嘅話，同樣都係一個超大嘅露台啊。不過呢個露台嘅長度都係一樣喎，都係6米呢個係6米8啊。頭先嗰個係6米6嘅，都係大咗20公分啦。咁呢邊都係朝南啦，所以我哋板樓嘅設計咧，全部都可以做到朝南嘅，呢個就係佢嘅優勢。嗱，OK，我哋呢邊嘅話就係休息區咯。咁首先睇到第一間房咧，其實佢都可以連接嗰個露台嘅，但係我哋呢個示範單位呢個窗咧係出唔到去嘅啦。咁呢邊係出唔到去嘅，但係呢個房間嘅話擺翻1.5米嘅床係夠用嘅，大約都有12個方左右嘅。嗱，首先睇到嘅呢邊咧，我哋就係公廁啦。公廁咧呢邊真係做咗一個3段式嘅乾濕分離，因為佢3個區域嘅話都係分開咗嘅。嗱，呢度係淋浴區，呢邊嘅係馬桶嘅，咁呢邊係洗手池啦。OK， 呢邊嘅話就係第2間房啦。咁第2間房咧，我哋係個兒童房嚟嘅。咁兒童房呢邊嘅話就係朝北啦。咁望過去嘅話係嗰個龍海二路啦，同埋頭先同大家提到嘅嗰個天潤自在城嘅。嗱，呢邊嘅話就係一個陽光房啦。陽光房都係送咗一半面積嘅啦。咁呢邊都係做咗270度嘅光線啊，採光非常之好啊，而且佢嘅視野同埋景觀都 OK 嘅。最後嘅話就係第4間房啦。咁主人房嘅話同樣都係一個3段式嘅乾濕分離啊，廁所啊。咁我哋一入門嘅，其實呢個門背面嘅話就係一個衣櫃啦。呢個衣櫃嘅位置同埋，其實佢兩個95方同埋呢個115方嘅，佢都有2個區域係做成一個衣櫃嘅，所以佢衣櫃都非常之大啦。咁呢邊嘅話就係一個放埋1.8米嘅呢個床嘅位置啦。同樣主人房都係呢個落地窗嘅設計，而且都係雙層嘅隔音玻璃啦。咁呢邊望過去嘅話就係朝南啦。其實佢同嗰個95方嘅話視野係一樣嘅。咁如果有中意細啲嘅單位嘅話，3房足夠嘅話，可以揀翻一個95方嘅。如果覺得95方唔夠大嘅話，呢個就係115方最好嘅選擇啦。因為115方對於目前我哋拍過咁多樓盤嚟講咧，呢個115方做4房，而且客廳4米啦，而且咁大嘅6.8米嘅大陽台啦，所以呢個資源都係比較稀缺嘅啦。呢種戶型真係比較少見嘅啦。不過咧，如果揀呢種115方嘅單位嘅話，可能嗰個首期嘅話就要俾多啲啦，可能都要去到20萬出頭嘅啦。呢個因為我哋呢個單位嘅話係冇做嗰個低首期嘅，咁低首期嗰個咧就係95方啦。OK 啦，我哋依家示範單位呢2個就睇晒啦，咁我哋帶大家睇翻一個交樓標準啦。OK 啦，依家我哋睇到嘅呢個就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啦。咁入門呢個入戶大門嘅話，主要係一個木紋為主嘅，不過都比較厚重嘅。嗱呢邊嘅話，其實佢都有差唔多差唔多10公分嘅啦。嗱呢邊，而且我哋嗰個指紋密碼鎖咧係一個華碩嘅大品牌啊。OK， 咁呢邊嘅話係做成一個二樓咗一個衣櫃嗰個位鞋櫃嗰個位置啦，入門嗰個鞋櫃嗰個位置啦。咁地磚嘅話係60乘1.2米嘅呢個地磚啦，灰色為主啦。咁牆面嘅話就係一個白色嘅油漆啦。OK， 上面嗰個吊頂嘅話，咁依家可以睇到啦，有個鍍金嗰種金條啊，咁上邊嘅話都幾好睇咯。咁呢種風格搭配嘅話都算 OK 咯。咁呢個就冇家私電器嘅啦，3.8米嘅開間，咁呢間係95方嘅，3.8米嘅開間，而且嘅話非常之開揚啊。嗱呢邊嘅話就係一個露台咯，6.6米嘅大露台啊。
咁後邊嘅話係崇德小學啊。所以我哋呢邊其實配套設施嘅話有學校啦，然之後自身嘅話都有商業啦，同埋街鋪對面嘅話都係一啲大型嘅樓盤下邊都有商業嘅，所以生活配套設施呢塊都唔使擔心啦。而且距離萬達嘅話3公里左右啦，我哋自己揸個電單車過去都非常之近嘅。咁呢個就係廚房啦。咁上邊嗰個油煙機啦、煮食爐啦，同埋消毒櫃啦，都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啦，而且都係美的嘅大品牌啦。咁上下都有廚櫃嗰位，都做好嘅啦。嗱，呢邊係2樓做一個雪櫃嗰個位置啦。嗱，呢邊嘅話就係一個廁所啦。咁呢個廁所嘅話呢個淋浴區下邊係疊咗一個大理石嘅，而且係防滑嘅啦。咁好似我哋呢邊嘅儲物空間都幾多下嘅啦。OK 啦，你個隔斷嘅玻璃其實發展商都做好嘅啦，都大咗嘅啦。咁呢邊嘅洗手池啦，同埋馬桶啦都有嘅。嗱，呢邊係房間啊，房間下邊咧就係一個木地板嘅，咁牆邊嘅話主要係白色啦，咁呢邊嘅話都係一個雙層嘅隔音玻璃嚟嘅。嗱，呢個陽光房咧，佢下邊係疊咗一個木地板啊，咁上邊嗰個窗咧，佢係冇封，發展商係冇做嘅，到時我哋都要自己封翻一個窗先得嘅啦。嗱，呢邊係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頭先我哋示範單位咧，呢邊係做咗一個衣櫃嗰個位置啦，2樓好嘅啦，空間利用得非常之唔錯嘅。咁呢邊嘅話就係廁所啦。嗱，呢個飄台咧其實佢都係假嘅，到時我哋剝咗佢就得嘅啦。咁呢邊馬桶、廁所嗰啲全部都有嘅啦。咁呢邊係主人房嘅休息區啦。木地板啦都一樣嘅啦。咁木地板啦同埋牆面白色啊。咁呢個位置係飄台啊。咁呢個都係假嘅，到時我哋都唔要佢就得嘅啦。OK 啦，呢邊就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啦。其實成個交樓標準嘅風格嚟講咧，其實就係比較簡約現代少少咯。咁呢個風格嘅話，到時我哋搭配一個家私電器嘅話，就比較多嘅選擇啦。咁我哋今期咧呢個德州嘅朗斯綠園嘅話，就同大家介紹完啦。咁頭先回到我哋最開始嘅呢個話題啦，咁當時我哋都係睇到評論區有啲觀眾朋友俾我哋留言啦，話德州朗斯綠園嘅依家咩政策啦。咁最後咧，我都係同大家介紹翻我哋目前發展商俾到嘅政策先啦。咁好似我哋依家企喺度嘅95方嘅呢種單位嘅話，目前我哋發展商俾到嘅特價房就係最優惠嘅，係9299蚊起嘅，就係佢嘅價單啦。咁呢個咧都有一個低首期嘅政策啦。咁呢個低首期嘅政策咧就係3萬蚊，加埋尾數嘅，就係3萬幾到4萬蚊左右就可以搞掂嘅啦。所以有關注德州朗斯綠園嘅觀眾朋友咧，都可以過嚟聯絡我哋過嚟現場睇嘅，因為呢個樓盤嘅板樓設計嘅話，真係非常之舒服啦，資源都係非常之稀缺嘅啦。咁今期嘅視頻就向大家介紹到呢度啦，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